睇下而家情況出邊嘅情況。然後你接管啊？點接管啊？要唔要啊？咩啊？你點接管啊？有車噶嘛？點而家換車啊？我驚唔到啊！你而家塞住後邊噶啦。塞住後面啊！冇計喎，而家幫你唔到喎。頭先同你講咗幫你唔到噶。第一堂嘅影唔到我手喎，完全都。冇辦法啦，個鏡頭唔夠 rough matching sport 啦 ，sport 穩陣啲。我試下呢個會唔會輕啲嘅 comfort？ 係啦，好，基本上係啦，棍波學習。咁你打咗左燈先，係啦，突然間冇架車過埋先至開始起步。咁啊 handbrake 撳落去啦，撳落去，撳咗未？撳落去，撳踩住 brake 先，踩住 brake。OK， 冇 handbrake 啦。OK， 咁你就可以踩 clutch 入一波，踩 clutch 入一波，係啦，之後放開迫力，放開迫力，慢慢放開個 clutch， 迫力就放咗啦，擺喺油門度就右腳，係啦，慢慢放開個 clutch， 慢慢 feel 個臨界點，上次教過你個臨界點，係啦，踩少少油，少少，太多。夠啦，太多啦，呢個會夠你直接飆出去噶啦。放鬆啲，油門太多啦，太多啦，慢慢放開個 clutch， 唔好踩太多啦，唔使踩油啦。你慢慢放開個 clutch， 架車會唔使踩油，慢慢放開個 clutch， 係啦，慢啲，慢慢 hold 住呢個位 ，OK， 踩油，慢慢放晒個 clutch。放晒，踩油，成隻腳踩個 clutch 踩上去，放開油門，踩 clutch， 轉二波，放咗個 clutch 先踩油門啊，靠翻右少少 ，OK， 放咗 clutch 踩油門啦。我未放晒喎。放晒啊，慢慢放晒就得噶啦，係啦，踩油。隻手唔好掂住，係啦，唔好掂住個波棍。好緊張啊！靠翻右啲，太咗啦！我呢架車好闊。哇！前面有架車喎。唔關事㗎，你轉左喎，你靠轉左喎你。嗰度有架車啊！哦，係喎。OK， 慢啲啊！慘啦！唔緊要，打咗燈啦，慢慢行啦。跟住 brake 唔使，慢慢行啦，正常。OK， 踩 clutch 踩迫力，踩迫力，空波，教空波先，係啦，空咗啦嘛。之後入翻一波，之後慢慢放開個 clutch， 放開個迫力，放開個 clutch， 慢慢係啦 ，hold 住，踩少少油。OK， 得，正常踩油，正常自動波咁踩油。係啦，放開油門，踩 clutch， 踩上去，轉二波。OK， 翻左邊先。OK， 正常放開個 clutch 就放開個 clutch， 踩油。放開油門 ，clutch 三波。入晒 ，OK， 踩油，放開個踩油，係啦。咦，今次3波好快啫喎。係啊，係第一波係最耐啫嘛，所以點解話起步一波即係正常揸車 ，OK，keep 住佢，直接踩到60。OK， 放油踩 clutch 轉4波。之後放開腳得噶啦，正常放開腳，慢慢即係唔係話放到嗒咁放，但係正常放得啦，係 OK， 踩翻60。一有啲咩事要急停咧，就係踩 clutch 同踩 brake 同時啦。如果急嘅時候，正常踩 brake 之後再踩 clutch 嘅。係啦，但係暫時你初學咧就一齊啦。低落去嘅話就因為踩 clutch 嘅時候就唔可以踩油。
可以係咁講啦，因為會傷個波箱，係嘛？可以係咁講，除非你油門控制得好好啦。前邊 speed cam hold 住60咯，4波還好嘅。盡量避開啲頭毛好勁喎呢架車，雖然 cost 冇。踩 clutch， 踩 clutch， 踩 clutch， 踩迫力，轉二波，轉二波，轉二波，二波呢度 ，OK， 放 clutch 慢慢放，踩油正常踩油。OK， 放油門踩 clutch 轉3波。係啦，OK， 踩得快少少之後踩 clutch 轉4波，過咗呢盞紅綠燈之後就挑戰上車啦。好慢啊！快啲綠燈！踩 clutch 轉3波，太慢啦！等先，踩迫力，踩 clutch， 等先，我要踩。而家踩咧， clutch， 踩 clutch， 入晒落去嘛，3波，係啦。跟住 OK， 你踩油，踩油，踩油，照過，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，係啦。哇！你呢度鉗咯，應該靠最右，嗰架車又鉗到你。踩 clutch， 踩迫力，空波，係啦。咁點啊？哇！你陣間我建議你冇㗎，咪一波踩耐啲咯。係啊，你有個大貨車喺你嘅右邊，而家前面 merge lane， 點算啊？俾佢過咯，踩 clutch 啊，正常啦，踩 clutch 一波，之後慢慢放開迫力，慢慢係啦，踩少少油，放開 clutch，正常頭先揸車咁咯。踩油，呀，踩迫力，踩 clutch，空波，係啦。好，有個小意外，而家我用手揸住個鏡頭算數啦。等先，我唔記得咗點樣。OK， 踩 clutch 落一波，慢慢放開個 clutch。唔係啊，頭先我冇，你直情冇做任何嘢。我冇做任何嘢啊。係啊，等先，我要踩，喂，抹下個鏡頭先。我要踩 clutch， 好似係冇死火啫。係而家架車先進嘅，你舊時嗰啲車冇力嗰啲咧，我要踩 clutch 轉一波，然後再慢慢等個離合油。器。係啦，希望你今次踩到咯。咁點算啊？隔離仲有架 MX5 添。好驚啊！卜卜跳啊，好多車啊！你咪開窗啊，等你知道你係女仔揸車啊。OK， 踩 clutch， 一波慢慢放，慢慢放，正常咁啊，你直路嚟啫嘛。我要踩咩啊？我踩油啊！你係要放開個 clutch 啊！踩油，係啦。OK， 靠翻油，靠翻油，轉二波啦。OK， 放開個 clutch。你放開個 clutch， 只要你正常放咧，呢架車會幫你做咗好多嘢㗎啦。OK， 3波。你落咗一波啊？咁點啊而家 OK， 二波，去翻二波，放 clutch， 係啦，踩油追翻個速度，3000轉，3000轉就好 smooth 咁樣放開油門踩 clutch 轉3波，眼要望前邊，係啦。唔係好知道嗰啲波喺邊度。OK， 踩油，轉4波，踩 clutch。踩油先，踩油，喂，4波喂，3波落3波，踩 clutch， OK， 放 clutch， 踩油，啊，你前面啲車係明玩嚟嘅，踩油啊，60啊 ，OK， 3000轉4波，前面整路啊，又要 match 埋一齊啊。
啊，整路啊又有人啦，轉山坡，轉定山坡，太快啦，有人喺隔離，得冇問題啊，慢慢放 crush 得噶啦，係啦，照踩油 hold 住，轉二波太慢啦，轉二波踩 crush， 記住放咗踩 crush，OK， 放咗隻 crush 就可以腳踩油噶啦，正常揸車當自動波咁揸得噶啦，而家二波。車都好似好想停低咁樣，踩 crush。係啊，哇！你呢度起啊，你加油啦！俾大家睇下而家嘅情況出邊嘅情況。可唔可以即刻？然後你接管啊？點接管啊？要唔要啊？嚟啊！你實點接管啊？有車噶嘛？點而家換車啊？我驚去唔到啊！你而家塞住後邊噶啦！塞住後邊啊！冇計喎，而家幫你唔到喎。頭先同你講咗，幫你唔到噶。好熱啊！等先。哇！喺後邊啦嗱，睇住跟到你好似唔緊要。我而家好似 auto brake 咗，我冇。OK， 而家就 auto 你唔會留後噶啦，而家。起碼唔會留後先啦。我可唔可以打定死火燈啊？冇啊！你冇啊！你而家你嘅嗰邊大把時間可以轉啦，我哋頭先。而家冇啦，而家冇啦，而家冇啦，而家轉唔轉啦？轉唔轉啦？唔轉啦！轉啦！仲嚟緊啊 ！brake handbrake 冇 handbrake 拉實 handbrake 冇啦。有個大車點轉啊？喺前面就sorry， 喺前面就 OK， 你拉 handbrake。OK， 你轉去企坐後邊啦。係咪而家可以啊？打死火燈先。得啦，我打咗啦。你揸鏡頭啦。真係黐線！你個鏡頭仲未熄啊？